Good afternoon, ladies and gentlemen, honored guests, staff, and students of CTU. We would like to welcome all of you to this month's Tea Gathering of Innopreneurs Friday. My name is Nicole Choi. And I'm Crystal Tong, and it's TGIF. Crystal and I are student ambassadors of the EDGE office. This tea gathering is arranged by Innovation Commons as a way for CTU students to learn more about innovation and entrepreneurship in the real world. Innovation Commons is a one-stop hub to help students develop their innovative ideas, and we are located in the library. That's right, Nicole. And these monthly gatherings enable CTU students to listen and learn from entrepreneurs' sharings, and to meet other students who may wish to form innovation teams with them. It's a chance to do networking. So let's move on to the main event. Today, we'll have two speakers, and they will deliver their talks in Cantonese. Therefore, we'll switch our medium to Cantonese from now on. 喺呢個時候，有請香港城市大學嘅代表 Miss Candy Lau 上台致送紀念品。有請陳奕希先生、李國輝先生上台。多謝晒兩位嘉賓，亦都多謝 Candy 幫助我哋協助致送呢個紀念品。事不宜遲，等我介紹下第一位嘉賓啦。Crystal 啊，你有冇聽過星之子陳奕希咧？有啊，我細細個就聽過佢個名㗎啦。好似話有粒星用咗佢個名嚟命名㗎喎。係得大我哋少少啫。咁講翻粒星啦，其實粒星咧就係因為佢中學嘅時候發明咗一個智能保安機械人而獲獎，所以咧就粒星用咗佢個名嚟命名啦。咁除咗粒星之外咧，陳奕希先生咧而家仲係 Booby Tech 嘅創辦人同 CEO。喺2004年嘅 Intel 國際科學展工程範疇贏得2等獎，亦都喺2012年嘅多個科技同埋創業比賽中獲得獎項，更加喺2016年獲得由香港特別行政區政府所頒發嘅銅紫荊星章。今日陳奕希先生會同大家分享下佢成功創立初創企業嘅過程，有咩問題歡迎大家可以喺之後嘅問答環節提出，俾掌聲歡迎陳奕希先生。Hello， 大家好。好高興今日有機會。Thank you。咁不過睇唔到個 mon 添，可能幾前少少。好高興今日有機會啦，嚟到 CTU 同大家分享一下。其實我主要同大家都係講下古仔嘅啫。講下點解我由細個嘅時候點樣去開始有對科學。對發明有嘅興趣啦，然之後點樣呢個咁樣嘅少少嘅興趣點樣變成到係自己個 career， 仲創立咗自己嘅公司咁樣。其實即係個 topic 咧就係點樣即係成功咁樣創立咗個公司咧。咁其實我咧自己就覺得咧唔係好貼切嘅，因為我而家都唔係好成功啫，仲有大把路程。仲要去慢慢去行，仲要慢慢去走。只不過喺階段性咧，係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到呢個階段為止咧，咁我就即係個生路歷程係點樣，同埋有啲乜嘢理念啦，自己係一路咧由細到大咧，而家回想翻咧都有即係用呢一個呢個理念去做咁樣咯。呢個就係 version 1嘅我啦。即係最原始嘅，咁就係 Form 1嚟嘅嗰陣時。Form 1咧就
細個嘅時候好中意將啲電器玩具嗰啲咧拆爛晒，就睇下入邊，主要係睇下入邊咧點樣去運作。咁其實咧，我細個嘅時候咧，啲親戚咧、親朋戚友咧就好唔受佢哋歡迎嘅，佢哋咧都好唔中意我去佢屋企，因為咧去親佢屋企咧，見到有啲新嘅電器咧，第一時間咧佢擰個轉頭咧就俾我拆開咗㗎啦，唔知點解會有揾咗啲螺絲批出嚟拆開咗嚟睇下入邊點解。咁所以咧細個咧喺親戚嘅口中又係破壞王嚟。咁就去到中一嘅時候啦，咁就有一個轉捩點啦。去到中一嘅時候咧，就識咗一班群咗一班 friend，咁嗰班 friend 咧就係一啲中六、中七嘅同學。咁我嗰陣時就中一啦，咁佢哋咧就搞學生會嘅選舉。咁我咧就喺度咧，就其實呢個係學校個 lab 嚟嘅，咁我就喺度咧就即係整緊個機械人咧，就幫佢哋即係自己儲埋咗零用錢啊，咁就整咗個機械人出嚟咧，就幫佢哋去想話做個學生會選舉嘅物品。咁通常人哋啲宣傳物品都用啲紙皮啊，整嚿嘢咁樣啦。咁我就即係好中意拆開啲玩具電器嚟研究啊嘛。咁啊覺得咦唔係喎，我哋整得 high tech 啲喎想。咁啊自己自薦就幫佢哋去整一個咁樣嘅宣傳品。咁其實最初咧都冇諗過，因為呢個宣傳品咧係會獲得啲乜嘢嘅收穫，有機會可以入到大學，甚至有機會去創業或者攞啲咩獎，純粹係出自於自己嘅一個興趣。咁係啦，呢個就係我屋企啦。咁你見到前面張台都有啲亂啦，跟住之後就不斷呢個就一陣間再講一講。咁跟住咧去到即係幫佢哋即係整咗一個作品之後啦。咁其實咧都有啲意想不到嘅收穫。意想不到收穫咧，唔係有啲咩嘅獎會攞到，定係個學生會佢哋嗰班人贏咗咁樣去當選咗咁樣，即係呢啲唔係收穫。個收穫咧係我自己咧都會學識，即係會有個經歷，有個過程，識得原來我咁樣做，咁樣將啲電子嘅零件砌埋一齊，係會做到個識喐嘅機械人嘅喎。加上有個額外嘅收穫咧，就係有個老師咧就見到有個Form 1仔，佢識得整呢啲咁樣嘅嘢喎，咁啊不如叫佢去參加下啲比賽，幫下攞下啲獎啦咁樣。咁就我都冇諗過，原來市面上有啲咁嘅比賽去參加，但係咧就係因為呢一個嘅即係主動性啦，咁就其實俾到一個老師去發現，咁就鼓勵我去參加唔同嘅比賽。咁你見到嗰邊咧就係即係有道門啦，咁就不斷其實參加過好多次呢啲科技嘅比賽，唔係淨係即係都唔係一朝得志嘅，就係都之前都出過好多招，之後咧有啲成功，有啲失敗，跟住去到最後嗰招咧就係都係用翻機械人呢一招咧，就攞咗個美國嘅大獎。咁嗰陣時其實回想翻都04年，即係12年前。咁就整咗個咁樣嘅機械人啦，右邊嗰個。咁你見到上面有一個樣，下邊有一個樣，點解咧？就係其實咧最初係參加全港性嘅一個比賽啦，咁啊攞到獎。咁但係咧我嗰個目標其實就唔係定喺我要攞到個獎嗰度啊嘛。咁我就個目標就係覺得我要做一個更好嘅出嚟。做完一個 version 之後，我又做第二個 version， 做完第二個 version 又做第三個 version。咁最尾咧第4個 version 咧就攞去參加咗美國嗰個比賽。咁佢入邊咧就喺12年前咧，呢個面相識別嘅技術咧，其實就仲係好 research level 嘅嘢嚟嘅。咁就嗰陣時就而家大家過關咧，翻大陸咁啊，全部都行過之後咧，雖然你唔知佢係咪真係認你個樣啦，定係見到有人就開閘啦，但係咧佢就會認到，即係都叫認到有個樣，跟住就會開閘俾你過。咁其實12年前咧就市面上都未有呢啲咁多嘢嘅，咁我就喺上網啦，左抄右抄，跟住咧就抄埋啲曲啊咁樣各樣，咁就又睇下人哋啲論文啊，點解會做到認到個樣，先係諗點樣認到隻眼，跟住點樣認到個鼻，跟住點樣認到成個樣，跟住點樣喺呢啲樣面部嘅特徵攞咗啲 data 出嚟，然之後做比對。咁就呢個機械人咧就主要個賣點就可以認到人樣嘅，咁佢 database 入邊就會有可以有幾個人樣，咁佢認到之後咧就會識得即係做啲保安嘅工作咁。
咁就憑住個技術喺美國度攞咗個大獎啦。咁慢慢咧就覺得都揾到，即係覺得做呢啲咁樣嘅創作科技發明其實都幾好玩喎。咁就不斷就埋頭苦幹，去向住呢個方向去出發咁樣啦。咁其實咧中間咧，你見到咧我都有即係細個嘅時候點樣可以即係識得咁多呢啲咁嘅電子科技寫 program 咧？其實我讀書咧就唔係好好嘅，咁係全級考第10度啦，最尾數上。咁就但係咧就好中意就自己用咗啲時間就唔係喺讀書方面，就係去報讀咗一啲嘅電子課程。放學之後咧，通常一放學咧就即刻即係有逢星期1、3咁嗰啲位咧，就會去即係由屯門啦，就搭車出到去九龍咧，就學啲 programming 嘅嘢或者學啲電子嗰啲嘢。咁我就覺得好好玩，咁所以咧就之前就自己都有 take 啲 course 嘅。咁就係啦，跟住之後咧就一路有機會入到大學啦。咁入到大學之後咧就都最初其實咧喺大學嗰幾年咧，頭嗰半年、頭嗰1年咧，其實都幾難嘅，對於我嚟講真係。因為咧我會考得12分，跟住會考過咗之後，其實全部嘢轉晒，我由中文中學所有嘢轉晒做英文喺科大。咁入到科大之後咧，喺頭嗰3個月、4個月咧，其實咧都聽唔明嘅，完全都唔知佢講緊啲乜嘢。咁但係咧就我發覺一樣，即係之後回想翻先發覺一樣嘢咧，其實咧原來人嘅腦咧係好多地方都未開發嘅，應該係，即係只需要你揾到一個目標，你好中意做你自己想做嗰樣嘢，好想有即係好想做得到，好想達成個目標咧，其實就會自動慢慢就會跟上。咁雖然頭嗰半年都叫做好難跟啦，咁好彩有一班朋友、有班同學一齊去有時教下我咁樣啦，咁就開始啲成績就由本身 C minor 就慢慢有啲 fail， 咁就慢慢就正常翻啲，係。同埋咧喺Year 0啦，嗰個 Foundation Year 咧，好彩佢係最尾唔計嘅。咁喺 Foundation Year 咧就其實都炒咗好多波嘅。咁跟住之後咧就冚到好彩。咁同埋就好多一啲屈機嘅人士，即係啲內地生咧過嚟，佢係最尖子嗰班啦。咁佢哋都係好勁嘅。咁所以咧我就即刻睇到一樣嘢，就係其實一山還有一山高啦。咁就係啦，不過唔緊要啦，咁就都我又會有時會調翻轉咁諗，即係當有人話你呢度又做得唔好，英文又講得唔好，依樣做到唔好，我又會調翻轉諗，其實都一山還有一山低啫。係都仲有啲人，咁自己咧就慢慢喺呢一個情況底下咧就平復，即係就當自己可能有時攞獎又好，或者得到咗啲贊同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其實都唔係啲咩嚟啫，一山還有一山高，大班人好過。但係當好多人話，哇！你譬如好似譬如一開始創業嘅時候，都有好多 comment 啦，會有好多即係好多建議又或者會考得唔好入大學咁樣，中間又有好多輿論。咁我覺得其實我都唔係咁差啫，一山人還有一山低。咁係啦，跟住呢度咧就係講到都係得翻5分鐘仲快，我比較長氣添。咁呢度咧就係去到大學啦，咁就其實就參加咗個，即係都不斷繼續去參加比賽，繼續去做好多嘅 project。因為咧，我揾到自己就係咧，透過做一啲 project 咧去學嘢咧，個 efficiency 咧係最高嘅。即係叫我打一本書去自己睇，其實咧我呢個學習方式對於我嚟講就唔係咁 efficient。咁但係咧，你叫我要去做一個點樣嘅 research， 做一樣點樣 product， 然之後咧我總之3個月之後我要死掂佢，因為要參加比賽。咁我就會上網揾好多論文，揾好多文件，或者睇下有咩 source code，咁就最尾就可以即係學到好多嘢。咁我就不斷，所以繼續用呢個模式，就不斷喺大學度參加好多比賽，同其他尖子一齊角逐。
咁就贏咗一個比賽啦，就係 Entrepreneurship Competition。咁就創立咗 Booby 啊，係啊，我唔夠時間講添。咁跟住之後咧，係啦，咁創立咗 Booby 啦，一開始嘅時候，點樣揾生意咧？其實係我首先有冇一個好強嘅爸爸做我後盾啦，即係喺資源上咧就冇好大嘅 support 啦。咁主要咧我嘅創業資金咧都係之前炒嗰幾部 iPhone 啦，咁啊有幾萬蚊咁樣，加埋之前即係比賽嗰啲iPhone 4嘅時候啦，咁跟住之後之前比賽啊有啲即係獎金咁啦，咁就要買啲電腦啊，咁啊租即係就開始咗件事。咁嗰陣時咧就一開始嘅時候，我都好快咁講一講啦。咁開始嘅時候就用我個即係用其中一個學生嘅 project。係一個 iPad manual 嚟嘅，我唔知後邊有冇擺咧。哦，冇啊，好精簡呢個。係。咁用個 iPad manual 係一個學生 project 嚟嘅，就攞嚟參加比賽，係攞嚟參加嗰個 1 million competition 參加比賽。然之後就用咗呢個即係呢個 iPad manual 啦。除咗做完，即係好多同學可能做完一個 project，做完個 FYP，佢就會完咗啦，攞咗個 A 啦咁計，或者攞咗個 B 啦咁計，咁啊完。咁我哋咧，即係我咧就覺得，其實唔好嘥喎，一雞幾味。咁就攞嚟又參加呢個比賽，又一個 project 咧，又讀呢個 course 嘅 course project，又做 final year project 等等。咁跟住咧就令到個 project 好屈機嘅。咁就參加咗嗰個比賽之後咧，咁就真係去揾一啲客去用我哋個產品。咁然之後咧咁啱咧又即係 send 咗幾十封 email 去唔同嘅機構啦，咁咪有意粉屋去用我哋個 iPad manual。咁最尾就真係創業啦。咁最初其實有2個人嘅啫，即係我最初我同 partner 2個人去做。咁就而家我哋公司25人到啦，咁慢慢逐個加咁樣。咁跟住我哋公司就其實都飛去我哋呢啲就我哋嘅客啦，咁包括有啲大公司啊，包括海外嘅一啲公司啊，一啲交易嘅系統啊，金融嘅系統啊，保險嘅系統啊，我哋而家都有做，所以都幾多元化嘅。咁就呢啲係我哋其中一啲案例啦。咁其實原來調翻轉諗咧，原來好多大學咧都有揾我哋去做啲 Apps。咁有啲係我哋嘅 product 啦，係啦。跟住呢個係一個交易所嘅 trading system 啦，係啦。咁跟住 loyalty program 我哋都有做好多啦。我哋其實由創業而家咧就做咗有超過咁都差唔多接近100個 app 或者係一啲內部嘅管理系統係出咗街變咗世。咁中間我哋嘅團隊其實係學到好多唔同嘅 programming 嘅嘢啦。咁我最初請嗰個同事，佢最初其實咩 programming 嗰啲嘢唔係好識嘅，佢讀數學嘅。咁但係過咗嚟之後喺我哋個 team 入邊，去大家一齊去玩，去浸淫之後咧，其實佢之前曾經自己用咗1年時間去俾咗2萬幾蚊去學一個寫 program，佢好有興趣，但係都最尾都係即係好難真正寫到。但係佢喺我哋公司入邊咧，因為大家圍圍啦，有一班其他同事一齊去，你唔識點樣讀個 QR code， 我有段 source code 俾你，咁樣就讀到啦。咁變咗就好快就會學到一啲好新嘅嘢，用緊最尖端嘅技術去做咯。咁除咗呢啲 client project 之外咧，我哋咧都有搞一啲自己嘅 core product 嘅。咁包括一啲 photo booth 啦，呢個又係用咗嗰個人臉識別嘅技術，認到你個樣，然之後喺你個頭上面就加咗啲，即係戴個頭盔落去啊，或者加啲公害語啊，咁樣做啲 wedding 入面用嘅個 photo booth 啦。咁喺啲 wedding 嘅鋪都有做，都有擺展覽啦。跟住有啲嘅app as a platform 啦，即係呢個就係俾香港一啲嘅教會，佢哋就可以 join 咗我哋呢個 channel， 然之後就擺啲嘢上嚟啦，係啦。跟住仲有好多其他，有3-4個 platform 而家都起咗嘅。咁時間關係，咁我哋團隊咧都有一個即係主要即係傳承咗一個叫做即係一個 slogan 啦 ，work hard pay hard。咁我哋咧都唔主張咧，大家係浪費時間啦，
即係浪費你嘅人生，燃燒你嘅光陰。咁我哋咧就會不斷咧玩咧，我哋都會玩得好癲嘅。就譬如話，我哋每年都會公司都會搞啲annual trip 啦、旅行啦，會搞 hackathon 啦，會同其他譬如之前同上海嘅developer 去 PK，我哋都攞咗獎。咁就一齊去進步，一齊去學習。咁呢啲就係我哋參加唔同嘅一啲嘅海外嘅一啲科技論壇或者展覽啦。咁之前去過台灣啦嘅 GDC 啦，因為啲同事佢想睇下 game 呢個範疇有啲咩可以搞，咁我哋搞個 GDC 嘅有 hackathon 啦，跟住有去咗美國啦之前。咁就時間關係，咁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就唔係話特別即係好 successful 嘅啫，有為呢個今日嗰個主題。只不過用咗比較多嘅時間咧，即係由小學開始到中學到大學到而家，都係 focus 喺同一樣嘢嗰度，就係喺呢個科技上邊去努力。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10,000 hours rule？1,000 hours rule，sorry 咁就係你只需要用1萬個sorry，10,000 hours 係啦，咁只需要用，琴晚瞓得比較少喎，咁只需要用1萬個小時啦，係啦，咁就去做同一樣嘢咧，其實你就會變咗呢個 field 入邊嘅比較 expert 啦。咁另外我覺得就即係大家如果即係諗到一啲嘢好想去做嘅話，就唔好單單去喺個腦入邊齋得個諗字啦，咁就即刻去 take action。個 execution 咧係遠比個 idea 咧有時係仲更加重要嘅。咁另外唔係呢度嘅，我就覺得其實大家如果諗住創業嘅話咧，就唔好諗住自己做老細唔使再打工，其實係會仲辛苦嘅。大家要先有一個 prepare 咗個心理，就係話如果即係創業嘅話咧，係會洗廁所你都需要嘅，可能一開始嘅話就咁呢個我哋 office 嘅環境啦，咁我哋都建立一個比較舒適，類似同埋大家都有輕鬆嘅環境喺入邊工作，係啦，唔使急，最緊要快。Thank you。咁而家係 Q&A session 啦，咁請陳易希先生留步，咁大家有問題都可以問翻陳先生嘅。Hello， 大家好。陳易希啊，咁好多謝你今日嚟到城大咧，有個咁嘅分享啦。咁我哋見到喺校入邊咧，其實好多同學仔佢哋都會諗，我自己個學科 major，咁學咗 A，第二個同學學咗 B。其實喺啲校園環境入邊，點樣可以有個催化，令到啲同學可以做到啲 team 出嚟，然之後慢慢好似你咁樣即係成為一個隊伍，能夠喺一個譬如一個 Cyber Pop 或者 Science Pop 去成長。其實中間嗰度係缺乏咗啲咩咧？點樣令到呢啲隊伍能夠出現到咧？你個人點睇咧？點樣令到呢啲隊伍出現到啊？其實我嗰陣時有一個好大嘅催化作用，就係其實學校都有搞一啲嘅比賽咯，係啦，搞一定要參加比賽會好啲咯，即係呢個係會令到容易啲組隊咯，係嘛？即係會譬如我見到好多時啲 hackathon 佢哋參加2日咁樣樣，做完之後呢個 prototype 咁贏咗個雞股之前有後續啦，但係贏到其實我見到佢哋好多時都係為咗參加就參加咗。其實好似又唔係好 effective，會真係 form 到啲 team 出嚟，你點睇咧？我覺得咧個 form 到嘅率咧，其實咧係咪真係咁大咧？未必一定嘅，係啦。但係即係睇個 expectation 點樣去處理啦，同埋後續 OK 贏完之後有冇啲即係有冇啲承接，有冇第二啲嘅 program？或者第二啲嘅計劃去承接咯。咁我嗰陣時個經驗就係、最初就係學校嘅一個比賽啦，咁參加大家話贏咗咁樣。咁其實咧，但係大家參加比賽嗰班人咧，其實咧之後都冇一齊去創業嘅，因為咧有一個就去咗美國UCLA 做 professor 而家，係啦。跟住一個咧而家喺法國就
都係啲 IT 嗰啲就做緊啲大嘅 system 嘅公司咁樣。咁因為佢哋 master 嚟嘅，係啦，一個 master 一個 PhD 嚟嘅。咁嗰陣時，即係佢最尾 form 完個 team 之後咧，其實佢哋大家都有即係可能 hackathon 又好，或者係參加完啲比賽 form 完之後啦，咁其實咧大家都有嘢落到袋嘅，我相信。但係最尾咧係咪一定係嗰幾個人去 form 咧？唔一定，即係未必一定嘅。咁但係之後我咧就繼續去即係留喺香港啦咁樣，咁就繼續就睇下有啲乜嘢即係其他嘅計劃可以參加，可以做，咁就揾到 Science Park，又揾到 Cyberport 咁樣。咁啊 Cyberport 有一個叫做而家有個 CCMF 啦。咁我嗰陣時咧就唔知有 CCMF， 咁就直接入咗個 incubation program 咁樣。咁其實市面上而家香港都有好多呢啲咁樣嘅 incubation program 係可以，即係個氣氛都比起我幾年前係好更加熾熱嘅。係啦，我相信 support 都會更加多，當然競爭都會大啦，係啦。Start 嗰啲即係好勁，我係你嗰陣時都俾隨便嘅。Question 就係第一個 question，你而家公司賺緊錢未？其實答咗第一個 question 先啦，咁樣驚唔記得陣間。咁就第一個 question 咧就係其實我冇乜資本可以蝕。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公司成立咗之後咧，3個月之後就開始收支平衡啦。因為一開始嘅時候喺幾年前投資氣氛亦都唔大嘅，即係喺香港啊，投資氣氛都唔係咁多投資者啦。咁就咁自己咁賣咗幾部 iPhone， 咁之後咪開始養到自己嘅生活一段時間，咁就開始做咯。咁原來好快即係嗰個 product 又開始 sell 到幾嚿客啦，咁然之後有啲即係新嘅 project 咁去做，咁就3個月咯，收支平衡。好勁啊！你約咗25個人收支平衡。第二個 question 就係你而家個主要 business 係 consultation based on 你嗰個以前嗰個 apps platform。而家我可以講話係一半一半啦，一半咧就係一啲嘅 product。咁 product 咧包括我哋有即係公司有叫 engine 咧，就係可以 train 到啲 app 嘅。咁我哋透過自己開發嗰啲 engine 咧，咁就可以好快咁樣去整到啲比較穩定，同埋即係整到啲 app 出嚟啦。咁嗰個 product 啦，咁第二個就係做啲 customization 啦。咁就有唔同嘅客戶有唔同嘅需求咧，我哋咧會重新幫佢 design 設計嗰個版面。或者一啲嘅 customization 去做，咁其實仲有可以講係仲有第三樣，第三樣就係我諗佔20% 30% 度，就係一啲嘅platform 啦，即係一啲平台啦。咁譬如話係 photo booth 啊，又或者係我哋嗰個 loyalty program 嘅 platform 啦，又或者係我哋有個叫 Mr. Tech 啦，咁都係一啲嘅 platform 咯。咁但係 platform 咧係需要嘅時間同埋推嘅成本都大嘅，我哋發覺。最後一個 question 就係、如果你再做過，你會點做？即係聽過你好辛苦，and then 就係、你啲客源係大部分香港，你點樣揾嘅？啲客源大部分香港，跟住咩話？點樣揾翻嚟？嗱，其實最初就大部分都係香港啦，而家就會有即係香港嘅就少咗啲啦，咁就會有啲係東盟啊、內地啊、菲律賓、柬埔寨、印尼咁樣咯，即係一啲比較可能落後少少嘅地區，咁但係佢哋個 IT 嘅需求其實都好大，咁就係啦，會做多啲嗰啲。咁最初個客源點樣嚟咧？就其實都係我諗係第一個客源係靠自己做咗個 product 出嚟咯，咁令到人哋知道你踩咗入，即係其實我嗰陣時都有個定位嘅，開間公司嘅時候個定位就係咧做一啲即係喺嗰陣時咧唔係好多公司咧就做一啲商用嘅系統嘅，透過用 mobile 嘅技術，即係譬如手機啊、iPad 啊呢啲
Web 3.0啊呢啲咧，就做一啲商用內部管理系統啦，又或者係關乎到佢 business 運作所需嘅一啲系統咁樣。即係譬如話，可能係建築公司、建築工程公司，咁佢都有揾我哋做一啲 app 咧，就係去落地盤嘅時候咧，就做啲 mark 或者做啲計算，或者做啲即係量度嘅工作咁樣嘅。咁呢啲內部嘅系統，咁其實喺我創業嘅時候，我就睇到有一個咁樣嘅市場嘅空白位啦。喺4-5年前係啦，咁就覺得好多人都即係喺 iPhone 度好多 hacker 或者好多 developer 都寫下啲 game 啊，寫下啲小工具啊 app 啊咁我覺得喺香港呢個環境，我覺得想做一啲嘢係同商用有關嘅，咁我哋就定位就 Booby 間公司咧就做呢個商用嘅系統。CTU 阿林啊 Jackie， 我想問一問你喺 startup 嘅過程嗰度頭3個月或者你而家嘅生活習慣，咁你點樣做一個 time management， 即係令到你成個 profile 可以做得靚啲？即係 startup 嗰陣時會你要做好多嘢啦。咁之後例如你請咗 startup 之後，你點樣分配你自己嘅時間？係屬於你去管理啊，定係你投放落間公司度咧？其實點樣分配我嘅時間啊？最初啦，我先講最初啦。最初其實係冇乜點樣分配，最初係咩都要做，咩都要搞，係啦。咁就亦都係啱啱好，即係好初創咁樣就都知道點樣做。其實摸住石頭過河，邊度夠急就邊度做邊度。咁跟住慢慢咧就開始請多咗人啦。咁又開始就有 management 嗰樣嘢，要有啲管理啊，要做一啲嘅 system 啊。咁我嗰個概念就會比較係即係同寫 program 都一樣啦，即係比較 logical 同埋比較即係有一套即係 systematic 少少嘅方法啦，係啦。咁譬如話啲 project schedule 啊，或者係啲 bonus 制度啊，各樣我哋都交由電腦去做咯。其實主要。咁你而家大概一個禮拜投放幾多時間落間公司度啊？一個禮拜啊？我諗10日到啦。係啊，10日到。即係如果你計每日8個鐘頭工作嘅話，我諗我係啦。首先多謝陳生你今日嚟嘅分享啦，咁我覺得你嘅分享咧對於我哋在座嘅同學咧係好有啟發性。咁諗翻你當年咧一畢業就創業啦，咁你之前提過有資金上嘅問題啦，咁你覺得咁多問題之中邊一樣係覺得最困難，同埋你嗰陣時係點克服咧？邊一樣嘢係最困難？可以話冇一樣嘢係困難，亦都可以話係樣嘢都好困難。因為當有問題嘅時候，你就創業就係點啊？有問題嘅時候，你就要去解決咯。係啦，咁你唔會有一個，即係可能你打份工會有一個其他嘅 peer，或者有啲嘢搞唔掂，我就揾上司幫手，或者就同公司講唔得喎咁樣。咁但係自己創業就冇噶嘛。咁譬如即係你啲問題日日都多㗎，咁嚟到咁咪逐個都要去諗點樣解決。咁資金上面咧就其實係我諗要諗下自己個 business 點樣定位咯。即係譬如話可能有一啲嘅 product，即係其實要 analyse 咗你想做嗰樣嘢，或者係你嚟緊會做嗰樣嘢咧係所需要用到幾多資源，同埋自己係咪有呢個 connection 呢個能力去做到呢個市場咯。咁尤其是做一啲 product 嚟講咧，我相信嗰個投入咧都會多啲。咁我哋就係由少開始，慢慢儲，儲到一嚿錢，又再去投資翻落去做一啲其他嘅嘢，咁慢慢去 build up 咯。係啦，咁就個過程咧係會曲折一啲、辛苦一啲嘅，即係可能有啲人可能我諗到一個 idea 無敵嘅。好，我就做呢個 idea， 我就揾1億翻嚟投資者，揾幾千萬啦，或者我投資落呢樣嘢，我咁做，
可能有機會9成半，哦得冇咗，再嚟過咁樣。又或者有1% 嘅人啦，可能冇5% 嘅，相信1-2% 嘅人，得咗呢樣嘢爆起咗，咁啊 OK 啦。咁其實兩個 approach 咯，咁我就行咗個 approach 咧，就係會比較係始終我自己咧都由細到大都係辛苦命㗎啦，知道係啦，咁就行咗個 approach 就係寧願辛苦少少，咁就慢慢儲，慢慢一步一步行上去。仲有一個問題咧，想問下以你嚟講咧，就係一畢業就創業啦。咁依家都好興講，究竟係畢咗業做咗嘢先啦，定係畢咗業就好似你因為對你自己嘅科研有興趣，所以就即刻創業。咁如果係從頭可以揀嘅，你會點揀？從頭可以揀啊！我諗都係會咁樣咯，係啦，因為其實我嗰陣時創業，我覺得係好 depends on 每一個人嘅。因為好難去一概而論，咁樣會好啲定點樣唔好，即係好講每一個人自己佢想要啲乜，佢中意啲咩，佢興趣係乜嘢。咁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自己去參加一啲嘅比賽啊，做一啲嘅 project 啊咁樣。咁就其實創業呢一個舉動咧，可以講話，即係呢個準備啦，其實就唔係畢業之後先去諗，即係先至去開始做。其實可以講話喺即係一入大學嘅時候，或者係中學嘅時候，其實已經儲緊好多嘅一啲嘅經驗，或者一啲點樣同團隊去合作，點樣去即係寫一啲嘅 plan，令到人哋去 buy 個 idea 咁樣。咁其實所以我覺得呢啲過往呢啲嘅 training 咧，全部都係對於而家創業係有幫助嘅。Hello， 你好。我想問咧，就係其實我覺得咧，做創業咧，其實就俾我感覺係一個 leader 嚟嘅嚇，佢要凝聚班人。咁但係我又睇頭先你嘅 presentation 咧，個感覺上都係你其實都有少少怕醜啊，俾我感覺嚟嘅啫。咁嗰啲其實你覺得你自己有啲咩嘅特質啊？你可以凝聚班人，因為你養住25個人一間心，其實真係唔容易嘅。啲人又要聽你講，可能有啲人嘅成績比你好，叻過你好多。你覺得你自己係有啲乜嘢魅力去凝聚嗰班人啊？哇！呢個啊，我覺得係。每一個，我覺得即係做生意，我覺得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嗰套嘅方法啦。咁我自己覺得喺初幾，譬如開始由2個人，跟住慢慢5個人，跟住8個人，跟住越嚟越多。喺呢個階段咧，我自己就選擇咗一個比較係即係兄弟班嗰種嘅，係。咁亦都因為我始終知道自己個年紀上。都係啱啱畢業，咁請過都係啱啱畢業，可能有啲可能大過我嘅，其實係。咁所以咧，其實喺呢個情況底下咧，我個 approach 咧，即係嗰個大家點樣去，其實同大家同學做 project 都一樣啫嘛。點樣去一開始 OK 開成啦，開始 mark 定邊個做 project， 跟住之後咧就最尾 form 咗個 team， 跟住大家 work 得開心。大家係 efficient， 最尾係大家一齊成長，學到嘢。咁呢個係我哋嗰個 spirit 咯，係啦。咁去到我相信而家開始多咗人啦，咁就會開始會有一啲嘅manager 啦，又會有啲嘅 project manager 啦，咁會幫手去做一啲嘅中間嘅角色，係啦。咁我覺得我喺呢間公司入邊咧，會似係一個 facilitator 嘅角色。係啦，去 facilitate 成間公司嘅運作，令到同埋個方向上邊樣嘢，我覺得喺未來咧係會有得做嘅。咁方向上喺個技術上，因為我哋即係 Bluebee 都係一個比較係技術型嘅公司嚟嘅，咁就我哋都要係不斷去更新啦，亦都要帶領個 team 咧係有一個 spirit 去知道自己咧係其實係不足嘅。不斷咧係會，即係作為一個可能對 programmer 嚟講，寫曲嘅，佢好多咧其實點解佢會做咧？佢都係
即係我喺我哋公司入邊嘅同事咧，佢都係好中意個 technology 嘅，即係好中意去不斷去研究新嘅嘢，學到新嘅嘢之後，佢真係 apply 到用到，佢有嗰個成功感嘅，有團火喺度嘅。咁呢啲係我哋會比較即係我哋團隊入邊嘅人，即係比較物色嘅人咯。唔好意思，我阿 Scott 嘅，我想請問你就係你間公司幾耐啊4年啦。你覺得你你覺得你 next hurdle 係咩 ？For growth。For growth 嗱，首先就公司會繼續去，其實咧我上半年咧，應該差唔多1年都冇1年前係啦，大半年前啦，咁咧就都有個嗰陣時咧就淨係得香港嘅一啲嘅客戶嘅，咁我就好想制定立咗目標，就好想未來係可以係即係做多啲，除咗香港之外啦，咁可以做多啲海外啊，又或者係一啲嘅一啲嘅其他即係衝出香港發展喺其他地區嘅一啲嘅業務咁樣啦。咁唔知點解，機緣巧合之下喺今年就開始真係有好多 project 都開始喺其他地區就開始有。咁next 咧我都希望咧係個團隊係可以繼續 keep 住 growth 啦，即係繼續去有增長啦，同埋就係有一啲嘅 product 咧係可以咧係喺唔同嘅地區咧都可以係叫做即係 sustainable 咁運作係啦，然之後成為到一個 cash cow。我好簡短問一個問題啊，咁我知道Start 你其實之前都嚟過城大，即係有個招聘嘅 booth 嘅。咁一間公司嘅成長咧，其實就係好取決於即係申請翻嚟啲咩人啦，令到公司成長。你見到阿 Michael 仔中二學生呢個好細個咁，佢喺度好中意寫程式。即係你點樣可以令到即係揾到喺香港揾到啲啱嘅人去加入你間公司啊？即係你有冇喺呢方面其實特別做一啲功夫去做呢一件事啊？除咗好似今日嚟呢度做分享之外，咁都會，其實我就好少擺嗰啲 JobsDB 嗰啲等等嘅，都會出席多啲，即係喺啲活動上面咧都同多啲人傾偈啦、交流啦，同埋就係Facebook 啦，係啦 ，Facebook 都會即係有啲咩新嘅嘢，我哋都會 update 或者係新嘅技術見到又會 update 下咁樣咯。咁我哋都會有時會 commit 一啲上去一啲嘅，即係 involve 一啲嘅結嘅 project 啦，係啦。咁喺上邊就即係可能有啲同其他人去交流啦，即係啲其他有啲同事係啦。因為有啲公司會俾啲 internship 啲大學有，我哋而家都有，係啊。我哋前嗰2-3年不嬲都有做開，最初就係係咯，科大又有啦，有啲同學會 intern 嘅時候會過嚟交流啦，一齊學嘢啦。咁跟住之後，我都可以講下我哋公司嘅 intern。我哋公司嘅 intern 咧就唔係入過嚟影人，唔係過嚟斟水。係啦，我哋公司嘅 intern 咧係嚟到之後咧，佢9月啦要開學啦，佢而家咧都問喂可唔可以同我哋繼續去印尼去跟下嗰個 project 咁樣可唔可以？即係我哋會同佢哋一齊去傾，一齊去交流。一個 project 大概 small 嘅 team 就2-3個人啦，大啲嘅就可能6-7個人，6-7個人或者5-6個人咁樣。咁會一齊去諗點樣去做。佢做完出嚟嘅嘢咧 ，intern 都好啦。佢做完出嚟嘅嘢咧，真係會係喺個市場上面咧用到，可能係每日幾百萬上落嘅一啲嘅系統嚟操作緊，係啦。咁所以佢哋做完出嚟之後咧，都首先自己長知識啦，可以講話喺翻到學校之後咧，即係喺我應該話唔係淨係 intern，喺佢公司做完嘅同事咧，佢哋嘅朋友傾偈嘅時候咧，唔會話公司都係咁啦，冇咩都係咁啦，冇咩都就翻工咯，咁唔會好多故事講，係即係會有可以同人哋分享到，可以 power 自己做出嚟嘅嘢。咁呢個都係我哋帶到俾團隊嘅一個體驗係。
咁好多謝大家嘅發問啦，咁一陣間咧都有一個 networking 嘅 session 嘅，咁大家可以繼續再追問下佢啲問題咁樣。 Thank you，thank you。 Thank you。咁好多謝陳奕希先生嘅分享啦，相信大家都喺入邊有好多啟發嘅。咁接住落嚟嘅嘉賓咧，同我哋好有密切嘅關係嘅喎，唔知 Nicole 你知唔知佢同我哋有咩共通點咧？哇，好大範圍喎，點估啊？唔通佢都係學生？部分正確啦，佢係就係城大嘅學生，不過係曾經，因為佢已經畢咗業啦。下一位嘅演講嘉賓係李國輝先生。2013年，李國輝先生畢業於香港城市大學市場營銷學系。2015年獲得由北京大學頒發嘅校友創業投資基金。2016年畢業於北京大學國際研究學院。今日李國輝先生會同我哋分享一下從香港到北京不一樣的創業初創旅程。大家有咩問題可以喺接住落嚟嘅問答環節嗰度問佢。事不宜遲，有請李國輝先生。Hello， 大家好，我係 Francis。咁好多謝啱先奕希嗰個咁精彩嘅分享。我中間我都聽到好多可能覺得對我個公司營運有好多得着嘅地方。咁我同佢好唔同，因為奕希嗰個 Star Project 係科技型嘅，我啱啱係一個即係我覺得係另一個極端，我係文化型嘅，所以我哋兩種類型嘅管理可能會好唔同。咁其實今日我都係嚟講下我自己嘅故仔嘅啫，因為成功效應我就講唔上啦。我哋都係啱啱開始去嘗試做一件我哋自己想做嘅嘢啦，可以咁講。藝文創匯係我自己間公司嚟嘅，咁就最先嘅時候咧，其實就係想將藝術文化同埋科技三樣嘢擺埋一齊。所以其實我啱一路聽啱之前嘅呢個分享咧，我 brainstorm 咗好多可能可以 cooperate 嘅嘢出嚟，一陣間我哋可以再討論。咁我簡單介紹下我自己啦，我就係城大嘅畢業生嚟嘅。咁同一時間咧，我就去畢咗業之後，我去咗北京大學讀呢個國際關係。咁係佢哋嘅國際國際政治經濟專業嘅畢業生。咁就舊年終於畢咗業啦，因為其實我之前一路咧由於即係啲 project 同北大好有關係咧，咁我就一路都冇畢到業嘅，一路都冇畢業啊。但係舊年因為真係個公司嘅管理好多嘢做啦，咁所以我哋終於都 grad 咗啦。咁同一時間喺北大期間，其實我嘗試過好多創業嘅經驗嘅。好有趣嘅，例如我試過喺北大度賣手指餅啦，即係賣零食。因為啱啱去到北京，咁我哋啲香港人好皮好頑皮啊，我哋會諗有啲咩可以搞下咧，咁我哋就賣零食，都幾好嘅喎，一個月有幾萬蚊收入。因為其實我哋宿舍我喺每一個樓層度設咗我哋自己嘅送貨點，跟住就喺香港直接。嗰陣時未有海淘啊嘛，咁我哋專門賣一啲香港先至揾到嘅一啲零食咁。但係就好煩，因為咧你要不斷去做好多咩出嚟，咁哇！終於後來成個盤賣咗俾人，即係俾人轉咗手啦，咁冇我搞落去。咁後來咧我又搞過一個綜合果汁啊，即係台灣你有去過台灣知道，即係嗰啲蔬果汁。咁喺大陸就冇嘅，我又發現咗原來喺冬天咧，佢哋朝頭早咧冇乜時間去呢個食早餐，因為6點鐘要喺圖書館度排隊去設位去自修。跟住有啲堂8點鐘咁樣，大家就7點幾起身，去唔到canteen食飯。咁我諗點樣搞咧？有冇嘢？因為我自己都揾唔到。咁咧我就買一部攪拌機，自己榨嗰啲果汁。我發現呢個幾好喎！佢微温之餘咧，加啲五穀類嘅嗰啲粉落嚟之後咧，原來係好飽嘅喎。再加埋蔬果咧，又好似好容易吸收。咁咧我最先係我隔離宿舍嗰啲女同學話：哇！你可唔可以即係啊冇錯啦，我俾翻錢你啊咁樣。咁我又叮到啦，我話：原來可以咁樣搞嘅咩？咁於是乎我又喺學校咧就用咗好多方法去盤咗一個攤位出嚟，跟住就搞呢樣嘢。咁咧，於是乎咧就都搞得幾好，我當佢 Starbucks 咁樣玩。咁就係啊，跟住搞咗個 band，跟住之後其實就係好簡單嘅啫，就係蔬果汁。但係因為佢係台灣嘢、健康嘢，又有一個即係真係需求，所以都温得唔錯。咁後來因為亦都係咧要管理又要喺嗰度，咁我畢竟我要讀書，所以亦都係嘗試得唔錯之後吸收經驗又係賣咗盤。我搞落去。咁最後咧就喺我臨畢業嘅時候咧，我就要面臨一個問題，就話我其實係點樣咧？我翻香港做公務員啦，定抑或其實係
去翻之前有個 offer 嘅花旗銀行，又去翻 investment 嗰啲嘢啊，定咗香港最興呢樣嘢㗎啦，做金融，定咗話係搞啲我中意嘅嘢咧咁。咁當時咧，因為我自己都有做一啲關於 travel 嘅 business， 喺中學嘅時候跟住一啲大師兄做咗幾年，咁於是乎咧我就識到好多喺唔同 area 嘅人，尤其是係有一啲喺香港嘅導演啊，或者係電影工作室呢啲咁樣嘅 friend。咁咧最早亦都係我臨畢業嘅時候參與咗一兩個電影嘅 project， 我幫佢哋去拉入同國內一啲我哋北大嘅有關係嘅一啲投資機構，大家去傾。咁啊成咗之後咧，我覺得呢個好似係一個幾有趣嘅事情，因為佢接觸到好多新鮮嘅嘢，同時咧又係我好中意嘅嘢，因為我中意同人去交朋友，同埋去傾偈，同埋好似係一啲談判 negotiate 嘅嘢咧，我覺得可以好有挑戰性。咁於是乎我就將呢件事咧慢慢 build up 咗啦。咁所以其實咧去到佢後面先，我哋間公司主要嘅流程咧，其實係做文化類型嘅 investment 嘅中介嘅。最主要一開始係影視性質，例如電影或者係依家嘅網大電影啊、影視電視劇等等。咁最早咧就係我哋會幫香港、台灣一啲 job 去揾內地嘅 investment。咁咧依家其實調翻轉頭嘅，依家都係好大部分情況係內地好多錢會喺我哋話，喂，不如你哋睇下有冇啲香港嘅導演可以，或者我可唔可以接觸到劉偉強啊？你有乜辦法啦？我想投套戲啊咁樣，可唔可以開啲 set up 俾我哋，預我哋一份，等我哋跟投。我一多咗做呢一個反方向嘅業務。咁我哋嘅角色其實就係諮詢啦、轉介啦。咁我哋仲有監管同埋部分嘅運營嘅，主要係第三方協議同埋各方面嘅拉入啊。咁嘅時候究竟大家有冇按翻個合約精神去跟翻一件事去做咧？咁喺文化類型咧，其實會比較難去做呢樣嘢嘅，因為例如一套戲開拍咁樣，佢開始講咗嗰個週期，可能係唔係嗰件事嚟嘅，即係但係我哋盡量令到佢唔係咧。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嘅角色啦。咁嗱，呢個係我哋嗰陣時做咗緊左人右你嘅演唱會，拉入咗喺廣西。咁其實澳門風雲1同埋2咧，我哋有參與嘅。咁3冇啊，因為3睇完劇本之後，我哋覺得麻麻地。但係個市場反應其實我哋就超出咗我哋預計。咁但係你問我有冇後悔咧，我都冇，因為嗰套片真係睇真係唔好睇。咁講翻我哋自己嘅創始人啦。咁其實我哋有幾個核心創始人，最早係5個人啦，其中有另一位李偉明都係我哋嘅校友嚟嘅，亦都係我哋喺北京大學嘅校友。佢係同我一齊都係 marketing 畢業，一齊就去咗北京讀書。咁我係去到先知道嘅。咁 OK，跟住之後就好，仲要同宿舍喎，真係係啦，真係好有緣啦。咁另一位亦都係北京大學嘅張業祥。咁最數就係我哋北大幾個人去做呢件事啦。後來咧我就再拉咗我哋一啲喺香港嘅 friend 啦，包括演藝學院嘅一啲 friend 同埋之前喺香港 Quest 做 CEO 嘅程佩威先生等等。咁有幾個特點嘅就話，我哋呢個core member 嘅成員咧，其實係嚟自有澳門人、有香港人、有台灣人、有內地人。咁大家亦都有啲唔同嘅 angle， 尤其是例如義祥佢係搞國際關係嘅嘢，佢會多喺之前嘅經驗係同國家部委或者政府部門去打交道。咁Sammy 咧，Sammy 張係佢係演藝學院嘅嘢，佢對於 production 嘅嘢。咁程生係呢個 Quest， 即係關於版權嘅嘢。咁其實大家嗰個唔同嘅補位，我覺得就係一個好幸運，咁啱揾到啲唔同類型嘅人可以一齊擺埋一齊咁樣。咁另外咧，我哋嚟緊嘅新嘅 project 啦。跟住另外就係除咗呢條主線之外，我哋自己仲有做一啲唔同嘅業務嘅，就係包括演出啊，或者係活動嘅訂製，即係我哋講可能搞 show 啊，或者係搞文化節呢類型我哋都做嘅。咁仲有依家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 set， 一陣間可能會重要啲去講下，就係關於呢個孵化嘅。因為我哋其實除咗係公司，我哋自己依家都做緊一啲孵化嘅工作，我哋收緊一啲細嘅 group 嘅，希望可以去擴充翻我哋自己，除咗作為呢度名呢種職能之外，仲可以喺嚟緊嘅時間入面去自己做製作。咁我哋又唔想自己請人去做製作，所以最好嘅方式就係收一啲我哋覺得係有資源、有嗰個talent 同埋有執行力嘅 team， 我直接俾一啲錢你，跟住入住咗你之後咧，將個業務 outsource 俾你，咁樣去做嘅。
咁 fulfill 翻今日嗰個 topic 咧，就係講嗰個創業，咁所以我會講呢一度，因為都俾到我一啲唔同嘅感受嘅。咁呢啲係我哋之前做過嘅一啲 function 啦，同天津電視台合作做過一啲戲曲嘅嘢啦，亦都有做過一啲關於發明展啊、比賽啊、一啲 cam 啊咁樣，即係都有嘅。呢啲我哋同埋我哋每年會做幾個大型嘅文化節，呢樣嘢都係關翻我哋最新嗰個佈局嘅事嘅。咁 so far 咧，我哋成個公司咧就除咗公司自己本體咧，仲有一個係基金，我哋自己成立咗，就專門係 invest 一啲啱先講嘅初創啦，咁研發一啲有興趣嘅投資人去做我哋嘅 board member。咁另外咧就係我哋會專門針對一啲我哋覺得 talent 嗰啲 group 咧，去叫佢成立一個聯盟，一齊去打造一條即係完整嘅產業線咁樣去做嘅。咁呢個係我喺北京嘅個office 啦，大約就6000尺，就有一個排練嘅 studio 啦，有一個 cafe 啦，跟住有一個 K 房，有 meeting room 工作室之餘，仲有錄音室同埋一啲基本嘅係啦卡拉 OK， 即係因為文化類型嘅嘢咧，就係我哋我點解會做呢度咧？其實我北京大學 offer 咗好多 working space 俾我嘅，例如 office。咁但係咧我見到我哋都每年幫北大去做一啲staff 嘅嘢，去做一啲 trip，俾啲 investment 同埋啲 group 互相 match。咁我發現咗就係話咧好似例如葉希佢哋嘅 project 係科技嘅，咁好好嘅，你拎出嚟咁啦。今日例如我哋做 road show 咁樣咧，啲 investment 嗰啲 guest 就會好多問題，好多 opinion。但係如果你係搞一個文化嘢咧，例如我話我同舞台劇嗰排咁樣，我係香港話劇團嘅，咁我覺得個票房非常好。大家 guess 有冇啲咩 opinion 啊？咁大家就，因為大家嗰個文化類型咁開特嘅特點就係其實係好難去將佢數據化同埋前後嘅去將佢判斷得好好。咁所以電影其實就電影已經係大家比較熟可以市場化到嘅 project 之一。咁但係其實你例如周星馳拍一套戲就一定會賺嘅，咁佢係作為一個 icon。但係例如你王晶或者劉偉強拍係咪一定會賺咧？每一部都，我諗投資人唔會咁講，咁導演自己都唔敢講。咁套戲好睇係咪一定賺到票房咧？咁呢樣嘢亦都係好難保證。所以好難嘅。咁國內就喺2-3年前或者係喺舊年之前，其實都好少 open 嘅呢啲創業嘅 space 係俾到啲 group 咁樣用。咁於是乎我哋自己就投咗幾個唔同地區嘅 group 嘅跟住就打造咗個空間俾佢哋用。咁包括咗呢一啲類型可以附標佢哋排練演出，同一時間除咗 working 之外咧，仲會有休憩同埋玩嘅空間，因為大家度嘢又好啊，創作又好，其實需要比較休閒嘅。咁就係咁樣。咁呢個係北京嘅地方啦，呢個係上海。上海喺靜安寺，佢就會係以 fashion design 啊同埋一啲creative 嘅嘢多啲嘅。台北呢個係我哋喺忠孝西路做緊一個以咖啡為主題嘅一個空間咁啊，但係未完全落實嘅。咁另外仲有重慶同埋西安一啲 area 啦咁樣。咁唔計我哋自己主投嘅，我哋仲有一啲同唔同地區嘅一啲工作室簽，即係我哋如果有 project， 我哋覺得可以拉入到嘅，佢哋可以進駐喺嗰個空間入面使用。咁亦都掛咗我哋公司嘅牌嘅一啲地點。咁整體嚟講咧，就係我哋希望有一個咁嘅文化氛圍。而喺入邊咧，我哋亦都 offer 好多 free 嘅嘢俾所有創業嘅團隊嘅，包括咗係有啲 training 俾佢哋啦，係人嗰度嘅。我哋會有職業轉介，例如係佢哋有，如果係 group 嘅幫佢接觸，如果係個人嘅幫佢介紹啲 group。如果佢係想喺專業院校入面去升學嘅，我哋會再幫佢對接。咁融資啦，好重要啦。咁但係我哋嘅特點就係除咗我哋會幫佢去揾市場上嘅錢之外咧，我哋嘅另一個專長就幫佢寫政府上面嘅文，因為呢樣嘢都係一陣間我會講到喺，尤其是喺冰嶺咧，你做呢個任何 project 啊，你如果有一個 official 嘅嘢喺你身上咧，你會係好事半功倍嘅。咁另外我哋會幫佢哋做一啲把脈啦。包裝啦，咁啱先我講我每年點解會一定會做幾個文化節咧？其實就係、例如我今年收咗10個新嘅 group 咁樣，我就會呼，例如係我喺西安搞一壇文化節，或者重慶搞一壇文化節，我直接將呢一啲好嘅 project 拎落去地方度，
通過政府嘅方式，將當地所有勁嘅集團或者投資人叫晒出嚟，咁然之後等佢哋互相 matching，咁樣佢就有機會除咗我哋自己投錢入去之外，仲可以攞到某一個地區入面一啲比較主要嘅資源啊。咁同埋我哋會 represent 啦，包括咗係冰凌呢一啲，就係我哋香港自己團隊啦，同埋其他地方嘅團隊，咁啊會係一種國際化嘅形式咧，就較容易獲得好多地區嘅一啲補貼或者錢。咁講到呢度咧，其實啱先係整個我依家做緊嘅一個好 brief 嘅一個介紹啦。但係其實咧，我今日嘅主題係講緊成功創業同埋呢一個獨特嘅路。咁有嗰個比較就係話，其實喺香港咧，你會見到咧，我哋創業嘅 team 咧，其實最多咧，好多人咧，佢都會考慮1至9一啲比較市場化嘅 point 嘅，即係例如我哋嘅 market 係點樣做啊 ，product 係點樣做啊。咁咧，如果喺 Mingling 咧，即係成個感受唔同嗰樣嘢就係話，佢可能會唔係咁市場導向嘅。好多 team 當然呢啲唔係有好多嘅情況唔係一個好嘅現象，但係佢存在呢個客觀嘅現實就係好多 team 咧，佢會係創業嘅精神主導，即係我一定要做或者我係願意去試，都冇諗話點樣一定會成功。咁咧當你有咗呢啲咁強烈嘅意識，咁而你又比較其實係有具體嘅 plan 嘅時候咧，咁最重要嗰樣嘢就係可能係你有你嘅人脈。呢些我哋啱啱開始嘅嗰個 call 話就其實係我哋識到前線嘅好多工作室或者係我哋一啲 investment 嘅機構嘅關係咁樣。咁所以咧，你有咗呢個 circle 之後咧，咁你只要再加埋一啲適合嘅方法，例如將官方嘅背景，例如將其他嘅操作擺埋一齊之後咧，咁咧你就好容易可以攞到資金。呢個其實喺內地嘅一種好常見嘅生態。咁佢同香港咧，我覺得就會唔同嘅，我哋會更加市場導向。呢一課咧，去到最後其實我想帶出嗰個 point 就係話咧，其實咧啱先有條問題，我想問易希，但係冇時間問，就係話我哋要諗就係話喺依家呢個咁樣嘅時代，我哋創業咧，其實我哋面對嘅一個競爭可能係唔係香港，或者起碼係 Greater China area 入面嘅，或者再遠啲 overseas 好多 team 其實直接同我哋即係競爭緊嘅。咁香港人我哋要去做，無論我要主導個 market，otherwise 我要保護自己個 market 唔好俾人入侵咁樣。咁我哋究竟我哋嘅核心競爭力喺邊度咧？咁我諗我啱先講嗰個兩個唔同嘅生態圈想帶出嚟嘅嘢就係，既然內地佢係缺乏咗啱先好市場化嘅 angle， 其實我哋喺呢方面係會係強嘅。咁所以我哋應該可以帶出翻呢一啲我哋自己嘅優勢啦，保持翻。咁我相信會係我哋一種好嘅競爭能力咯。我雖然係咁多，多謝。頭先問阿陳易希嗰時，我唔記得介紹自己。我係城大嘅知識轉移處Knowledge Transfer Office 㗎。咁其實我哋個部門咧就有即係而家好好啦，有啲即係資金就係幫助我哋啲同學。一個係 SIS 嘅基金，係即係如果同學你哋對一啲 idea 想係即係變成第時可能你創業嘅機會，可以問我哋申請啦。另外一個就 TISU 就政府嘅資金，就係幫一啲初創佢哋俾啲錢佢哋嘅。咁我想問你嗰樣嘢就係咁。因為我哋見好多頭先我講嘅 TISU 咧，都見好多即係嘅公司嘅成立啦。佢哋有嘅或者係陳易希嗰啲，佢有嘅係一種科技。佢如果佢自己掌握住個科技，人哋唔容易抄嘅話咧，咁佢都即係容易開創一條創業嘅路。但係阿 Francis 你間公司其實即係我就咁睇啦。如果係你有呢樣嘢，其實係好容易俾人抄，係咪好容易俾人抄到咧？只要大陸有啲人，你知大陸都好興抄嘢噶嘛。咁有啲人個資金強過你，人才有人啊多過你嘅話，即可以抄咗你嘅喎。咁究竟你嘅公司啊係有啲咩嘅特點嘅地方，或者你哋係掌握住啲乜嘢嘢，令到人哋可以即係個 entry barrier 係大啲，令到你可以生存到咧 ？OK， 好多謝呢個問題。咁其實係啱嘅，因為我哋起步嗰個 point 其實係好 tricky 嘅。我哋係攞咗喺當地嘅投資人嘅 relationship， 再加埋喺香港、台灣一啲比較有 band 嘅一啲製作室，咁佢哋有個 project， 所以我哋做拉入。於是乎我哋其實第一桶金咧就好容易賺到，因為例如你一套電影啦，我最
2000至5000萬係一個 level，5000萬去到7000萬以上係一個 level， 跟住過億就係另一個 level。咁我當我最低嘅 level， 我拉入2000萬入面嘅開放，可能1500萬俾我去做。咁我每一個 project， 例如我最低我收0.3嘅呢個抽成，其實都係好好嘅，已經係好豐厚㗎啦。你唔信你講。咁再加上有啲 project， 我甚至乎仲會同佢丟，就係話，例如個宣發你俾我做啦，或者我哋唔要嗰筆咁嘅抽成啦，可能我要個票房咁樣。如果俾我捉到周星馳嗰啲，我一定係要票房㗎啦。即係所以其實嗰個開始嗰個 start 嘅時候咧，就係好好嘅，好容易嘅。咁但係點解我哋後面會啱先有咁大嘅篇幅，就係我哋不斷做緊好多孵化嘅嘢咧，就係啱就係呢個 point。呢樣嘢佢係一個好，我哋攞咗一個政策，或者係我哋你可以話我哋比較走精面，睇啱咗呢樣嘢，入咗喺呢個市場度。咁但係下一步咧，我哋要形成嘅係我哋自己嘅嗰個創作能力。咁所以我哋現在做緊嘅孵化咧 mainly 係同內地嘅，例如北京電影學院、中國舞蹈學院，或者係喺國家入面係最強嘅院校合作，我會收佢入面最強嘅 team。咁佢本身所擁有嘅，包括咗係當地嘅 network， 同埋佢自己喺業界入面嘅嗰個 relationship 已經係好強㗎啦。再加埋佢其實佢只係缺一個機會，就係佢例如佢今年有1000個同學畢業，可能入面有100隊都係想創業嘅。咁100隊其實都有10隊係好，但係10隊入面嚟講，可能都得1隊可以接到一個比較好嘅 job 跑出。咁我收咗佢翻嚟之後，我就會將我手上有呢啲比較強嘅 project 咧，直接俾佢去揾。咁於是乎好快可以帶出到，咁就可以令到佢幫起咗。幫起咗之後，佢就會成為我哋前後線嘅一啲戰略產業鏈啦。咁呢個係一個。當我完成咗呢一個准入機制之後咧，其實我就可以有自己嘅創作能力，同時可以掛到國際嘅品牌。咁呢個係基礎。第二樣嘢就係話咧，其實 Mainland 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嚟，佢好多點講啊，好多阻礙啊。例如你要去上戲院啦，或者你要去發牌咧，你要去做活動，全部都要申請嘢嘅。咁咧我哋早喺地方度建立到我哋自己關係，呢個都係一個。或者我哋同官方合作，呢個其實係都係一個我哋嘅核心競爭力嚟嘅。例如點解廣西嗰場演唱會最後會係我拉入嘅？因為我同廣西嘅呼北大，我同廣西嘅呢一個廣管局可以有辦法喺3個禮拜之內同佢不斷巴緊攞到嗰個演出證，跟住佢搞掂咗呢件事。所以其實我哋嘅操作會係更加偏向平台咯。咁第3個 point 咧就係話，我哋依家已經係做緊，因為我哋早期係幫香港去揾大陸，依家其實係所以攞咗香港嘅優勢資源。現在其實我係翻轉頭去規劃緊嘅。我哋同例如 CCTV 或者係國家電影或者係呢個廣管，佢哋去做緊一啲制度，我哋幫佢去建議一啲，其實你個制度可以點樣 set 咧？其實好多外國好好嘅，例如太陽馬戲團啊，或者好多佢哋嘅製作團咧，好想入嚟中國嘅，但係佢真係跟唔到另一套故事，因為太複雜同埋太唔 make sense 有啲位。咁於是乎我哋會幫佢去諗一啲點樣可以簡化啲流程啊，點樣可以進一步去做。咁有一啲 course 或者有一啲 system 做咗出嚟之後咧，我哋都會再呼例如國際嘅認證委員會啊，或者係香港嘅一啲學位啊等等嘅一啲方式，幫佢將呢件事 publish 咗佢。等佢變咗一個獨立嘅體系，咁然之後再引入翻去中國。咁呢個咧會係我哋未來一個好重要嘅核心競爭力。例如 let's say 依家呢個 CCTV， 佢每年會預留咗一定呢個叫做節目嘅檔期俾我嘅，專門係俾我幫佢揾呢一啲節目。而佢呢邊啲節目入得到去咧 mainly 我幫佢設計，我點樣去揀呢啲節目，包括咗我會研發一啲業界嘅前輩去做一啲匿名嘅審核啦，佢交嘅嘢嘅時候，我哋需要啲咩嘢啦，跟住佢入咗嚟之後，佢要喺個電視上面付俾到幾多個點擊啊，嗰樣嘢嗰啲 criteria 啦等等。咁我做呢啲嘢咧，其實我就會係跟住嚟緊主要嘅所有嘅渠道嘅嗰個，既係中介又係推薦人，同時亦都係佢嘅制度嘅訂立者咁樣。咁呢個咧就會係一個，我覺得對我哋公司嚟講，so far 係比較高嘅一啲核心競爭力嚟嘅。咁當然啦，其實好似好輕鬆咁啦，但係所有嘅呢啲嘢咧都係要去用好多嘢去說服相關機構啦，或者係投資人去先至可以去攞到個能量嘅。
所以咧，我點解就係話我哋呢個 project 嘅特質咧，可能同易希嗰邊唔同嘅，佢哋好好嘅，就係話好唔係好簡單，即係好清晰就係數據功能同埋相關嘅嘢。咁我哋呢一邊咧，其實就係偏平台，同埋好多係拉入嘅嘢。咁需要嗰個，但係好玩嘅，係啦，係好玩嘅。我覺得你個 business model 好得意，但係我亦都唔係好明白。我哋啲做科技嘅人啫，我想請問你就係你做咁多嘢，你個團隊唔係咁多人，即係都要即係同好多人正所謂合作啊，即係說服佢做咁之類。之其一啦，之其二就係你有個基金啊，就係呢個基金咧就個用意係咩？同埋如果我係一個 investor 喺你嘅基金，你會話俾我聽，我係點樣賺錢嘅？我諗下先。第一個問題就係話，其實我哋嘅 team 咧喺亦都係我點解話係獨特嘅創業之旅嘅。我喺北京先 start 咗嘅，然之後再翻嚟香港 start。咁咧，我哋喺成個 team 咧，依家即係冇20人咁多啦。我哋大約10幾個係 mini 嘅 staff， 咁就 handle 緊北京、香港同埋台北3個地方主要嘅業務。咁咧我哋最主要嗰個 business model 咧，現在都係好簡單嘅，就係話都係一啲文化投資類型嘅 product， 我哋攞到佢嘅代理權，然之後咧我哋會同投資人傾，咁 once 佢投資到成咗，咁咧我就會抽入。其實呢個係我最核心嘅 business 嘅，亦都係最容易賺嘅錢。咁啱先我講緊可能會令到大家個 focus 唔係咁準確，就係話例如孵化嗰個類型嘅嘢，或者係講緊佢個義務性質嘅工作。其實我希望係通過呢啲方式去收到一啲有競爭力嘅團隊翻嚟，然之後去強化我自己成個生產鏈。咁嗰個咩叫 talent 咧？第一就係你可能嚟自一啲好強嘅品牌嘅學院畢業，呢樣嘢喺大陸或者係喺嗰啲業界係好有關係，因為你嘅例如你係演藝院畢業，咁其實你所有師兄或者你好多人都係演藝界嘅，你係北影畢業，咁其實你基本上所有嘅老師同業界都好熟。咁所以第一件事就係你有相關好好嘅專業平台。第二就係話咧，你當然個 team 嘅執行力，我哋都會去計算嘅，應該去量度都會計有量度。咁第三就係話佢本身咧已經有一定嘅投資人，佢哋會傾過，例如呢佢已經攞咗30萬，或者佢已經攞咗60萬，即係佢已經有一個開始㗎啦，唔係完全 own it idea 嘅。咁樣第四個咧就係話我哋覺得佢同我哋嘅業務直接相關嘅。Let's say 我要做電影投資，咁我做完套戲其實我就可以唔關我事㗎啦。咁但係咧佢都要做宣發㗎嘛，佢都要做剪接㗎嘛，佢都要做 promo 㗎嘛，佢都要做相關嘅活動㗎嘛。如果我自己有 team 咧，咁嗰個部分就會成為咗我嘅下游業務啦，我全部都可以即係include埋㗎啦。咁當我可以攞到越多呢一個部分嘅時候咧，我就會有更加多嘅 bargaining power。即係我哋而家做緊嘅嘢係咁樣。第二個question，你個基金，即係如果我OK，我想投落去，識個投資人，你會同我講啲咩話？我係點樣賺錢嘅，同埋我回報有幾多度？嗱呢個就唔可以一概而論嘅。咁咧，因為我哋做緊嘅產品咧，就例如電影咁樣咧，仲要睇邊個導演同埋乜嘢檔期上線等等。咁咧除咗電影之外，我哋仲有電視劇，同埋最近好 hot 嘅網絡大電影，等等。咁咧，我哋呢一系列嘅產品，會係我哋即係點樣？我吸引呢個investment 嘅機構入嚟嘅原因就係其實我可以攞到市場上面依家你攞唔到嘅 product。Let's say 劉偉強開戲咁樣，佢哋唔會係你有錢就俾你投，好簡單。或者係太陽馬戲團下一個製作，或者係澳門太陽娛樂，佢哋要做一個下一個什麼東西都好啦，佢會先考慮除咗錢之外，你會唔會有一個特別嘅某一啲資源 ，let's say 可能係你可以有辦法幫佢排到片上線嘅，有今年度嘅一啲檔期可以俾佢係好嘅，春節檔期你可以有嘅，等等等等。咁佢其實係會去觀望嘅。而個市場上面咧，依家個現實就係好多錢。好多熱錢喺度遊走緊，咁佢哋例如係傳統嘅能源機構，或者嚟講
一些一個生動嘅例子，佢山西佢做煤礦嘅咁樣，佢可能唔係好多錢，但係佢揸住都3個億。咁佢可能面對緊就係嚟緊佢10年咁，佢繼續挖煤，但係呢個產業式微㗎，定係佢將呢3億拎出嚟做一啲佢覺得良性嘅嘢咧？咁其實我哋而家都未係好大力去做說服投資者入嚟嗰個動作嘅，我哋仲係整理緊成個 structure， 就係話 once 我有咗前線嘅作品之後，我仲有埋一啲例如 CCTV、國家電影等等嘅呢啲獨特嘅 channel， 可以因為我係佢嘅顧問，所以我可以俾到一啲推薦權，有咗呢一個尋租能力，再加上就係話有呢個好大嘅骨可以跟投，因為例如好多錢，佢唔希望係我自己獨立投一個電影 ，even 係周星馳嘅，但係我自己搞呢，可能個能力需要好大。我如果係做能源嘅，根本我就唔識，我唔識得搞。咁但係如果 let's say 點解我哋係一個 board 咧？就係、是、如果我有5個機構一齊投，咁成件事嗰個宣發同埋嗰個力度就即係同埋大家個資源共享就會唔同啦。咁所以呢幾樣嘢加埋，依家係我哋去 share 好多人去 involve 嘅一個 point。好，咁仲有冇其他問題想問？如果有嘅話，可以留翻一陣間 networking 嗰陣時再問嘅。咁多謝晒連國輝先生。咁我哋嘅活動已經去到尾聲啦，多謝大家嚟到啦。咁可以趁呢個時間 download 翻我哋 TGIF 嘅 app 啦。咁 QR code 你哋可能都會有，又或者喺個 counter 嗰度可以 scan 到嘅。咁你哋可以幫我哋嘅活動做翻評分啦。咁除此之外咧，我哋喺後面會準備咗一啲茶點俾大家啦。咁你哋可以一邊享用一邊同其他來賓做交流嘅。咁我哋下一次嘅 TGIF 咧會喺10月21號舉行，咁歡迎大家再嚟。咁再一次多謝我哋2位嘅演講嘉賓同埋各位來賓。咁大家而家可以過去享用茶點，多謝。